阿咪有嘢講。今日我哋離開呢個2017 Seasons Greeting 嘅箱啊，咁呢個盒就係好似扮 locker 咁樣啦，學校嗰啲 locker 咧，咁佢個 pat pat 就係咁嘅，同埋有17咯，就係代表17。跟住你見到仲有嚿膠咧，其實我已經開咗㗎啦，但係我好中意 keep 住嚿膠㗎，我好中意咁保存呢啲嘢，好奇怪。我覺得咁樣靚啲嘛。好，我哋嚟開 locker。哦，佢係咧有鎖匙扣啦，有櫃桶仔啦，跟住有其他啲嗰啲設計喺度。我哋開櫃桶先啦，入面咧係3樣嘢，超靚喎呢個咯，好大壓力啦，有好薄嘅 Making DVD。你張小卡啦。佢抽到天面㗎，佢接住係我個本嚟㗎，睇下。雖然我有個團飯，但我都係私心之面嘅。我後面係就咁 greeting 咯，就冇簽名啊，冇字嗰啲。跟住呢度入面仲有張卡。玻璃位先冇，我哋自己都未睇。好得意啊！嗰啲個個都好得意啊，笑得。睇唔睇到？睇到係啊。後面有佢哋嘅簽名咯，仲有銀色條。睇到？睇到。好。咁跟住咧，呢隻紙。哇！我勁中意佢呢個 look 啊，勁中意一系列嘅造型。你自己設計定係咪？點解係？唔似係咯，唔似自己設計，唔似佢哋啲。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係呢啲方法？咁佢仲有個鎖匙扣，就係 BTS 件衫。其實我原本咧當初睇嗰陣時，我以為係嗰條鏈嚟嘅。係咯，我以為佢係條鏈咧，個個都戴咗條鏈。嗰個軍牌。哦。係佢初出宣傳照嗰陣係個個都有軍牌。有個呢個啦，月曆啦，仲有呢個。仲有呢個立牌，呢個就係嗰個咧，好似大家樂立牌咁3節嗰啲。其實當初見到佢出宣傳咧，就已經覺得咁似大家樂嗰啲。想嘅原來可以，我哋嚟開呢個先啊！可以呢個大家樂立牌，用三角形嗰啲啊，係啊，三角形嗰啲啊，一個團體相，好中意呢個 look 咯，真係佢哋啲造型好正，跟住有白光啦，跟住仲有望一面係望內啦，啲嘴啊，啲講得已經好嘈嘅。係咧，好搞笑，咬牙切齒。咁佢係咁樣嘅攤開，咁咧佢呢度有兩嚿嘢可以，你趴住度有兩嚿嘢可以攝落去咯。係啦，有兩嚿可以攝落去咯，係咁。放一塊紙一次。好睇下先，佢每一個月份都有一個細細粒嘅 member 喺裏面。哇，好靚啊！我最尾嘅下次咧，我哋自己睇下先，整俾佢。哇！我以為佢會跟生日月份擺添，係喎冇喎。好似有啲特別嘢嘅喎。係啊 ，BTS birthday。唔係佢上年話咩發布啲歌咧，喺嗰度寫。係啊，嗰個話今次有。聽聞話嗰個係有話唔知話16年會出首歌定咩，跟住但會出咯。係啊，但後面冇消失咗。跟住我知道，好靚啊！呢張真係哇！變啊對眼。呢張得啦。好靚啊！得條啦！呢張好似如果寶寶張小卡係咁嘅樣㗎，佢喺張台度咧，你抽嗰個為咗。呢張佢哋玩得，呢張佢哋玩得勁開心，好正。公仔啊，你話黑板嗰啲龜頭真係完全真係冇死角。知唔知有冇咁高啊？係啊，我成日好想留咧，知唔知啲牌亦高咗咯？其實我睇佢好多相，跟住我次次都會對佢，跟住我就唔出聲喺度睇。係咪係咯？大家係心照，係咪真係好？你睇下，煎扮可愛好搞笑，跟住 Poppy 喺度搣自己。大哥，爺爺呢個 look 真係完美啊，超正，好中意呢個 look。呢個街頭造型一系列真係好正咯！佢身材好好啊，好高啊，點算啊？好高啊，好高啊！好中意佢戴漁夫帽，其實嗰邊好啱，係咪呢款啊？咬唇啊，得意！啊，長腿，哇，跌咗出去啦，影唔晒。係啊，隻腳太長，影唔到啊，影唔晒啊！佢 carry 中分 carry 得好好。哇，好想呢個 pose，佢個比例咧，真係好 model 啊，超長腿啊佢。啊，最中意睇佢啲肩 baby 啊！呢間哥哥好正啊，好得意啊，好多咁多佢，勁活潑勁可愛啊！我中意睇佢哋出咗一齊，佢哋出咗一齊嘅時候係最唔尷尬、最開心嘅嗰陣。你睇下佢頭，好得倒轉頭，佢踎得好得意啊！佢真係佢每次踎得勁可愛，變咗細細粒到勁細粒咁樣咧。其實我想知會唔會有人捨得用咧攞嚟？唔捨得咯。所以我上年個盒其實都係擺咗喺屋企。可能要，如果真係用，可能另外買一盒咯。但係買一個盒你都係會唔想用。係咯，其實都係唔想用㗎，真係太靚啦。你唔捨得畫花佢，就係助咗餘力。顏粉啲中國嘅，中國覺得
我哋揭咗呢一面先，你哋睇住呢面先啊！兩邊都係，我覺得兩邊一齊俾反應嚟㗎，好正啊！哇！呢張佢出宣傳照嗰陣已經低炒㗎，已經嗰啲手指勁靚咯，我想講。係喎。手指啊，好靚嘅手指啊！爺爺 smile， 牙好笑。頭先我哋笑佢嘅笑容，取笑佢笑容。我就係好中意睇佢兩個咁樣玩。哇！即係馬哥都靚仔喎，嗰啲輪廓不得了，輪廓不得了啊！行蘋果唔得啊，唔得咁啊，唔得咁嚟，好過分啊！你睇下，佢眼神，我唔想揭到佢。佢眼神好正啊！我好中意睇佢哋畫黑板嗰啲公仔。6月係隊長啊，呢度仲有寫住咧 BTS birthday 嘅。咩眼神啊？咩眼神？想點啊？好過分啊！嘉嘉肯定好開心啊，嗰個貼得唔得？左擁右抱啊！但係佢成個人吊起咗。佢特登趌高啫，係啊，特登趌高嘅。哦，咩人啊？爺爺啊，個鼻都勁高，太靚仔啊！啊，呢張好開心啊！嚟啦，睇下爺爺做石頭。見你個想點啊？得佢個頭，真係。我個牌我哋之前兩件。係咯，我哋之前就係咧，以為佢哋嗰個軍牌咧係其中一樣，如果係會好多咯，其中一盒好多咯。好正！誒，佢 mark 低咗啲成員嘅生日喺嗰度。係啊，最尾個版就係佢哋嘅簽名啊！總結嚟講咧，我覺得呢盒嘢其實係靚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盒咧太硬掟啦。如果咧佢呢度掹唔到出嚟，因為如果掹到出嚟，我都可以擺其他嘢去做儲物箱咁樣，但係唔得咯，所以變咗就係可以擺咯呢盒嘢。呢個設計我唔係咁中意咯，但係你都買咗，我都買咗，唔知點擺屋企。賣腎啦，賣腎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 가시나야, 내랑 사귈래?